再嚟多一次，就係撳呢個齒輪，跟住撳呢個字幕，跟住下邊你只會見到英文啫，唔緊要，撳咗入去先。撳完咗入去之後咧，再入多一次呢個字幕，之後喺下邊自動翻譯 Auto Translate 撳多下，係2次程序嘅。跟住你就跟住揀咯，中文繁體啦，梗係撳入去，咁可以顯示出嚟。如果你有啲朋友咧想知道點樣開啟呢個功能嘅話咧，咁你咪分享俾佢咯。咁好多謝大家啦，就同大家入呢個主題啦。點解阿 Trump 要去針對翻哥倫比亞同哈佛大學嘅原因？呢位咧就係非常著名嘅 Fox News 嘅新聞主播，咁佢就訪問咗一位喺哥倫比亞學生，叫做 Daniel DiMartino， 咁佢就大家就可以聽下佢究竟講乜。如果你唔知佢講乜，你可以嘗試開啟個中文字幕。I received an